佢翻工作咧有啲即係佢對公司個文化啦，好應酬嗰啲好多，咁啊又成日需要應酬啊老闆啊咁啊賭下錢，咁啊佢個老闆咧聽佢講都係比較刻薄啲啦，成日都焗佢去賭啊，咁咧咁啊學完嘢咧，咁佢就真係哇嗰日還嚟教啲之後就出咗去就試下用，咁啊哇而家咧佢有冇呃到先？咁啊真係呃到喎，咁個老闆咧而家出師喎，係啊，佢以前唔中意翻工㗎，成日覺得而家好中意翻工。而家一起身就想翻工啊！而家佢真係好嘢，我想講即係話賭真係會上癮啊！成件事真係會上癮啊！係啊，所以你個同事係賭上癮，唔係你個同事個老闆係賭上癮個老咗。闆啊，嗰啲同事嗰啲環境咧都好中意賭錢，咁而家佢就即係應付到咯，佢又唔會話贏得好盡，咁但係起碼 keep 到自己，佢都唔中意賭錢嘅，咁佢 keep 到自己唔好話份糧都輸埋咁樣啦，係咯，起碼唔好俾人哋贏翻佢先啦。